可能有啲係師弟妹嘅嘛，係嘛？咁就同大家分享啦，亦都同 Kenneth 好耐冇見啦，真係畢咗業之後就冇見啦。係啊，係啊，我有個私心有個少少問題想問你嘅，反而你問翻我，我想問呢個從無資格得到熱吻係咪仲係做緊功課㗎？冇錯嘅係，做緊功課嘅係。係啦，因為呢一個係 DI 學生嘅傳統嚟嘅，呢隻歌係每一個上過 Kenneth Sir 堂都應該有聽過嘅歌。OK， 哇！突然間送首清唱俾你聽，真係俾掌聲啦！雖然呢個咧就係分享會，又係即係心聲或者心靈嘅交流啦，但係音樂都好啲可以講下嘅。嗱，如果講頭先你聽，我諗好多都知啦。中四已經去有嘗試寫歌做 singer-songwriter，一定有好多 inspiration， 好多靈感啊！點解會有啲咩人會啟發到你，或者觸發到你後嚟